自己揾啦，唔知邊度有多啲兵打啫。我俾佢打晒，你睇唔到啊！嗰啲紅色嗰啲，哦，膠條好多魔精喎，周圍都係。因為佢打完啲怪冇得執噶嘛，啲廢怪。而家都冇裝可以行。交俾你我。喂？點啊？開門啊！開門啊！得。好啦，拜拜。哇！執咗12粒魔精地下。我有冇角同埋眼皮夾啊？得啦。喂！佢封撚住咗我。佢可唔可以走場啊？我想佢走場。有冇見到眼皮夾啊？應該成地都係。冇喎，我合咗我見到佢件嘢。又見到喎，即刻。唔需要你。之前玩咯。屌！哇！唔係執完之後咁講啊！咁你個幣點樣整咧？增加8攻。我30% 攻快喎，仲有乜升啊？你個把嘢？武器。啊。梗係有啦。100%㗎嘛？把劍啊。啊。梗係有啦，而家先70幾啫嘛。即將唔係好師傅。喂屌！你做乜撚嘢啊？搞啲怪紅鳩仔。咁你唔執雷鼓啊你？加工喎。點喎？等我合翻佢等先，等我換一頁出嚟先加工先。之後冇乜事啦。點契？我幫佢複製好過啦，我有。可以複製㗎。梗係可以啊！呢款嘢複製落嚟打王啊！仲要。可以複製咁我唔撳咯。我俾翻任務你複製啊！好窒啊！好窒啊！佢仆街仔。你過嚟揾我啊！哇！佢整到個牆都窒嘅，戇鳩佬。我用哇係用緊大技喎，隻大佬。邊個啊？大佬哦，我知邊隻啊！不過真係好窒嘅喎，戇鳩。你邊啊？複製邊件？複製第幾格㗎？第一格。即係我加8個。啊。好啊。地下。成身殘。咦！我未注射嘢喎。但係佢高雷個咁高攻。把劍同埋咩高攻啊嘛，個戒指。我唔係好高攻。屌你老鼠啊！操！應該相差咁大分別。唔係，嗰啲嘢嗰啲嘢第一下打死佢。同我爭好遠㗎，佢收檔啦。呀！屎啊你！我啲裝極幾多？只不我真係過冇邪，我裝我劍邊度啫？屌高雷只係純粹咩啊？咩啊？攻力高呀，防禦力好低啊！根本。你幾多防啊？高雷講啊！啊？你幾多防？幾多防？168。仲高過我啲咪？我都話我跌咗。喂！打死隻大佬嗰把劍要啊！唔好俾條撲街打死佢。你唔撚信？喂！唔好俾條撲街打死，快過場！你邊啊？呢唔係隻大佬勁喎，保護得好快。冇諗乜機喎屌！我打多4隻大佬。唉。現咗條油我入手。其他嗰啲係你哋嘅咩？啲兵仔。啲兵仔唔係。哇！佢阻止我哋入去喎。你真係夠膽打！我隻龜打。哇！唔係喎，大打死！屌你叫唔好殺住，但係自己又殺佢，戇鳩鳩嘅啫。眼甲、眼皮甲原來呢度出。叫人哋唔好殺住，但係自己又派啲兵打死佢。咦？唔係顧切真係睇到嘅條。但係殺晒我點樣殺法咧？我你唔知心咪走你。你哋上網站玩啊？點升佢睇啊？你殺埋先，你齊先。你齊先啦，你齊。你知你咩裝？冇啊！我知我自己揸咩裝，但我點都話未齊，我把嘢未升㗎嘛，其實。你收檔啦你！
幾多 percent？佢得幾 percent 㗎咋佢？戇鳩你都睇少啊，好快有嘅6.7啦咁就啊怪啫。好心你又收皮啦！屌你老味！我叫佢先，佢個把劍我要啊！我定我佢話佢係執到佢把劍好難嘅。仆街！會冇咗把劍咩？